華加莎3號瘋狂晚上，好撚攰。去親機場呢，一定係坐機場快線。夜晚呢9點半，22號嘅晚上啦。唉，坐 Express 呢，一定呢就要坐呢個無人駕駛列車啦。咁呢個牌度呢，上邊都有約莫有啲機呢都要取消噶啦。好彩呢，我就改早咗一日，叫做飛到班機呢就開就1.3。唉，話咁快呢，就嚟到成田啦。咁啊，好好天喎。其實坐凌晨機呢，都唔係講笑，其實已經就好攰。咁啊，屙埋督尿，嗱聲出去搞咗個入境手續先啦。每次去 game show 呢，都成日都要諗啊，因為坐凌晨機呢，點樣去返去莫章呢個酒店擺低啲行李先嘅。咁啊，以前呢，都係坐返 JR 啦，咁啊好轉折嘅，轉2、3次車。咁啊，今次呢，屎忽痕啦，坐成田快線就過咗千葉線，咁啊快啦，30零分鐘可以去返千葉。咁但係唔係莫章喎，咁喺千葉食個早餐先咯。開咗車之後呢，一路望住窗外個風景啦，見到咁好天呢，其實個人嘅心情呢，頓時都開心嘅，不過都係好攰。去到千葉嗰度呢，我就因為冇手啊，冇乜點拍片，我走咗去千葉市入面一間松屋，就拍咗我最愛嘅咖喱飯先啦。跟住有啲小插曲嘅，咁啊，因為都係攰啦，搭凌晨機，本先係諗住坐返 JR 去海濱莫章，但係諗下，見到都係10公里路，不如試下call Uber 啦。咁啊，好得意嘅喎 ，Uber 嗰度呢，喺嗰一區 call 呢，淨係 call 到的士，咁照撳啦，4500 yen，又唔係好貴啫，但係等咗好耐，等咗10幾分鐘都等唔到。咁但係呢，我途中喺個街度見到好多空車嘅喎，啊點解咁多空車又 Uber 接唔到呢？咁可能佢哋冇 join 到 Uber 咁樣啦。咁啊，坐翻的士就去翻海濱莫章嘅一間叫做 Hotel Green Tower 嘅，咁嗰間酒店就80年代已經起好噶啦。咁啊，入到去呢，就真係好有80、90年代嘅 feel 嘅。開門呢，都係用鎖匙嘅，冇匙卡嘅。咁啊，入到房係一浸嗰啲，又唔係話臭嘅，有少少噏味啦，即係好復古嘅味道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擺低咗啲行李喺酒店之後呢，就唔諗住出返東京啦，就喺附近行下。其實都一路知道呢，喺海濱莫章呢有個 Outlet 嘅，就咁啱呢，呢個 Hotel Green Tower 呢，樓下就係呢個三井 Outlet Park 啦。咁啊，入去行下啦，畢竟都去咗4次 game show 之前，但係一直都冇入過呢個 Outlet 度行。咁啊，行下原來其實都幾多嘢買嘅喎，唔知係咪好出名呢？因為始終佢喺東京市中心去過嚟呢個海濱莫章都唔係太遠。坐 JR 千葉線呢都係1個鐘到入到嚟啦。咁佢有分到4個西嘅。A 西、B 西、C 西同 D 西，即係好多西。咁啊，Outlet 嘅嘢呢，來來去去都係嗰幾個牌子噶啦。咁啊，行下咯，我就唔會點買嘢噶啦，行下停下，行下停下咁樣。但係講緊我入到去個 Outlet 呢，都係中午12點半左右啊。咁啊，應該就係要揾嘢食先嘅。咁啊，出返去海濱莫章站側邊個商場呢，原來就好多嘢食嘅喎。咁都肚餓啦，咁啊試下揾下就求其拍咗魚生飯咯，係唔好食嘅。咁啊，差唔多
食完啦，到3點呢，就真正可以返酒店 check in 啦。酒店房內嘅環境呢，我就冇乜點影啦，可以補返啲相俾大家睇嘅。但係窗外呢，就真係好唔錯，同之前 APA 望出去呢，有啲分別啦。呢一間酒店呢，直接可以望到莫章嘅會場嘅，上邊圓拱矮矮地嗰個呢，就係後日 game show 嗰個會場，直情可以睇到佢哋嗰個正門嘅。咁呢一刻嘅香港同事呢，就應該係華加莎已經係打緊落去香港噶啦。香港當時應該係8號風球，我就開住電腦啦，駁翻屋企 VPN 睇翻 Now TV 啊，咁留意住社交媒體，睇下都關心下香港打風打成點，咁啊問下屋企人啊有冇影響到啦，都囉囉攣嘅個心。咁就呆呆滯滯坐下休息下，一夜就到9點啦。原來都咁夜，咁啊都費事出去啦。咁啊之前買定咗啲杯麵啊，咁啊淥埋食埋刷牙就瞓覺啦。哇！咁快呢就到第2日啦。咁啊呢一日係9月嘅24號，就個天色呢仲好過尋日。咁啊30度左右啦，都好乾燥，有啲風。咁啊9點零鐘啊行出嚟揾下嘢食先啦，因為尋晚見到海濱莫章個站側邊嗰個商場都好多嘢食，咁就行出去揾嘢食先。咁啊見到間吉野家香港都好耐冇食過啦，咁啊坐低食下啦，牛肉飯、麵豉湯加多個菜都係基本噶啦。食完呢，就都係早啊時間，咁就行一行翻個去會場嗰條路啊，熟習下先。點解要咁做呢？咁啊過往嗰4年呢，都係住喺會場以西嘅 APA 嘅。咁啊我通常就同2位兄弟喺一齊住啦 share 房啦。咁但係今次呢，奈何得我一個人過嚟啊！嗰邊嘅 APA 單人房呢，就比較貴嘅，咁所以就 book 咗另一間都係近會場，但係會場以東嘅，就係 Hotel Green Tower 啦。咁啊揾下路，咁啊發覺行去會場呢，同之前都差唔多。咁就過到去會場呢，都見到開始啲工友呢，就佈置緊啦。頭先都見到個好大嘅 Tokyo Game Show logo 啦。以前呢都唔係喺正門入嘅，咁今次因為近咗正門呢，就揾翻條路先啦。等我費事到咗聽日正式開始呢，實多人噶啦。咁啊行完會場之後呢，就坐翻京葉線過去涉谷行下啦。咁就因為老友啦 Jason 就話託我想喺涉谷嘅任天堂 store 呢，就幫佢買件嘢，咁啊冇問題啦。因為都係得閒就過去行一行，咁啊實會經過呢條最經典著名嘅十字路口噶啦。嚟到咗目的地呢，就嗰個商場啊，有間 Pop Mart 嘢，好多人排隊啊應該都係買賴布布噶啦。咁啊我眼見呢，可以擺出嚟 walk in 賣嘅呢，就冇賴布布嘅，後邊嗰條隊就應該係。咁啊睇完上去正式入到東京嘅任天堂 store， 應該呢個係旗艦店嚟嘅。我初頭一上到嚟就以為淨係得個任天堂 store 嘅，喂，原來行翻後邊呢，又有其他嘅喎，咩世嘉啊，仲有好多Pokemon 啊咁樣嗰啲嘢咯。咁啊 Jason 叫我買咩呢？就係呢個鐘啦。咁就話佢話本身香港炒到成2000蚊個喎。咁我見呢度可以即刻有得買有貨，但係一人限買一個，就13000幾 yen。咁我圍翻港紙，我諗7嚿水左右啦，係啦。
就出發之前呢，我個大女咧就交代，就叫我幫佢買啲星之卡比嗰啲毛公仔鎖匙扣，咁啊啱晒啦嚇！星之卡比任天堂嘅，咁啊實有噶啦，咁啊左睇右睇喺 WhatsApp 同佢猜咗幾輪 one two， 都叫做買得齊嚇。咁喺呢度我放低咗成5萬yen嘅，都幾誇張。咁就買完行翻出嚟呢，都係要坐噶啦。我本身就好唔中意 shopping 嘅，仲要一路行一路企下，好攰嘅。就好彩係周圍都有地方坐，唉，攰啊！喺度坐翻一大輪呢，起碼坐咗半個鐘噶啦。咁啊，走翻落去諗住走噶啦，不過就肚餓，咁啊周圍行下睇下咩啱食。咦，就見到有間一蘭，仲要唔使排隊。最憎排隊嘅我，見到唔使排隊又覺得似乎啱食嘅，就衝入去啦。咁啊，日本嘅一蘭呢就冇香港咁貴，香港我都係食過1次左右。咁啊，日本嘅呢次係第2次食一蘭。醫飽個肚之後呢，咁就行翻落去涉谷站啦，又經過翻呢條好出名嘅十字路口。咁啊，想講講呢，涉谷呢其實每年都變得好犀利，每一年經過呢都見到佢不斷咁有大廈起嘅。咁啊，Tsubaya Sky 啦，上面嗰個觀景台啦，前年有上過去嘅，不過嗰日呢就雷暴警告，上咗去唔夠5分鐘呢就落翻嚟啦。嗰次坐凌晨機嘅，落翻去之後下一層呢，就喺下面室內有蓋嗰度呢，坐咗2粒鐘，好虛耗時間。咁就離開咗涉谷呢，就坐咗 JR 去原宿啊。咁嗰段我就冇拍片啦，費事一抽二楞攞住咁多嘢啦。咁啊，過去都係一個目的嘅啫，就係喺頭先任天堂 store 買唔到嘅嘢呢，就過去原宿嗰邊呢有間 Kidiland 嘅咁啊買埋最後嗰個星之卡比呢，就翻去海濱幕張啦。咁啊，翻酒店擺低晒啲嘢，又出翻去商場揾個晚飯吃下啦。就揾咗間類似燒肉拉咁嘅東西，食咗個自私一人燒肉，都唔係平噶，都食咗3000幾yen食完就真係要早啲翻酒店休息啦，因為聽日呢就係 game show 嘅第1日。